話說有一日，小明同佢嘅朋友阿強喺茶餐廳飲茶，傾起咗香港嘅強積金 MPF。阿強啱啱收到咗一封 MPF 嘅信，忍唔住抱怨起嚟。阿強話：小明，我同你講，我嘅 MPF 又實咗。唉，呢到底係強積金定係強制實踐啊？小明哈哈大笑：你唔知道咩？ MPF 就係慢慢變富嘅意思，但你得慢到退休，甚至等到下一輩先至能夠真正富起嚟。阿強苦笑，講得對，睇嚟我嘅 MPF 連打個茶餐廳嘅奶茶都唔夠喎。唉，股市一跌，我嘅積金就跟住跳樓，真係強積金請自強啊！小明點點頭啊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 MPF 仲有另一個意思，叫冇人陪你癲。你睇嗰啲基金經理揸住你嘅錢，唔理市場點樣，佢哋都有管理費收，只有我哋自己瘋狂擔心賬戶嘅數字。阿強聽咗更加鬱悶嘅，咁你話我係咪應該自己冇錢擺喺銀行算呢？小明擺擺手，唔得唔得，香港嘅銀行利率有幾低你知道吧？我哋嘅存款利息低到連飲杯凍檸茶都嫌少，而且如果你真係把錢放喺銀行，到時候又會嚟個強制存款政策，說唔定你存嘅錢亦都跑唔掉。阿強無奈咁嘆咗一口氣，但係我每個月辛辛苦苦供強積金，退休嘅時候能唔能夠買得起一張機票都唔知。小明聽咗，神秘咁靠近阿強耳邊小聲話：其實我最近聽講咗一個辦法，可以讓 MPF 變得有趣一啲。阿強眼睛一亮：乜嘢辦法？小明壓低聲音話：你可以將你嘅 MPF 當成一種香港特有嘅盲盒，每年打開一次，睇下到底係賺咗定係蝕咗。賺咗當然開心，蝕咗嘛就當係支持香港經濟啦。阿強聽後忍唔住笑出聲嚟：哇，你呢個比喻真係妙啊！但係我呢個盲盒感覺每次都開出空氣嚟，乜嘢都冇啊！小明拍拍阿強嘅膊頭：兄弟，呢個就係 MPF 嘅魅力所在啊！佢俾你學會咗咩叫放長雙眼，仲俾你體會到咩叫人生嘅無常。而且當你退休嘅時候，可能仲會發現，原來你呢世嘅 MPF 最大嘅收益就係心靈嘅成長。阿強哈哈大笑：好啊，小明，你咁會講笑話，乾脆你去做 MPF 嘅代言人算啦。佢哋一定需要你咁嘅人嚟幫佢哋洗白。最後兩人笑得前俯後仰，點咗一壺鐵觀音，繼續討論自己嗰遙不可及嘅退休夢想。哎呀，講起 MPF 呢個話題，真係唔知係笑定喊好。小明同阿強呢兩個死仔喺茶餐廳度扮晒大頭蝦，其實佢嘅心入邊緊張過邊個都唔知。MPF 呢樣嘢真係好似個大型抽獎機，你每個月乖乖咁放錢落去，到最後開獎嗰陣，唔知會唔會中個大獎。不過呢，可中獎率低到好似中六合彩咁，連個安慰獎都未必睇到。阿強話 MPF 係強制虧錢，我就話佢係離皮費啦。你睇下啦，個基金經理坐喺度揸住你嘅錢，唔使做嘢都有錢收。佢哋係咪好似咁無良地產商咁？你辛辛苦苦供樓，最後連個廁所都未必有得用。小明嗰句慢慢變富，真係講得好啱，慢到你孫仔都未必見到你變富。你睇下啦，香港嘅樓價離地，你冇晒嘅 MPF 出嚟，可能連個廁所都買唔起。咁你話係咪真係要等到下世先至富得到？唔講唔知，原來 MPF 仲有個意思叫冇人陪你 short。我覺得呢個解釋真係貼切到黐線。個個香港人都係獨自一個喺度發空號，擔心自己嘅錢會唔會就冇蒸發嘅。講真，我覺得小明嗰個盲盒比喻真係絕。MPF 就係一個你唔知入邊有啲咁嘅盲盒，每年打開一次，唔知會唔會有驚喜。不過通常都係驚多過喜啦，好似中咗個毒奶嘅。最衰嘅係你連唔買呢個盲盒嘅選擇都冇，政府就好似個惡霸阿叔咁，成日逼你買呢個嘢。你唔買咧 ，sorry 啦，罰錢咯。小明同阿強最後仲討論退休夢想，我真係想問下佢哋，你哋兩個死仔真係以為靠 MPF 就可以退休？你咪咁傻啦你！
香港人退休嘅最佳方法就係唔好退休咯，做到斷氣為止，佢先至夠錢養老。所以啦 ，MPF 呢樣嘢真係好似人生咁，你永遠唔知下一步會點。但係有一樣嘢係實踐，你一定會比而家更加慘。所以咧，與其去咗佢咁遠嘅，不如去茶餐廳食個菠蘿油，飲杯凍檸茶算啦。至少而家食到嘅一定係你嘅 MPF 嗰啲錢咧，可能到最後連個影都冇。